但又覺得好真。踩晒線啦，要到達收費站注意減速。呢條好快。如果俾架車走咧，架車好得意，咁似林永康咁架車。林咩啊？林永康。林奕康。林永康。係喎，有少少似。依架咪就係嗰架咩 Beatles 嗰架 Lego 嗰架。係咪有啲似林永康？少少啦，側邊。係咪髮型似。係咪佢嚟？做乜鳩啊？我哋喺度做乜鳩？入緊佢係咪林永康？嗰架咪 Lego 嗰架福士咁嘅嘢，好似，但又唔係。咩牌子嚟？唔知睇唔到。好特別。高德地圖持續為你導航。前方150米進入海底隧道，出隧道後有分岔，請靠左側車道行駛。聽日咪做啊？咩做？咁你個雪櫃擺邊？屋企邊有位？你擺喺個廳度，再 Q 住晒。即係1個月啦，要最少。點止啊？2個月啦，1個月先趕走，係咯。咩啊？裝修你話事啊？真係而家？係啊。真係㗎？係啊。你係喺話事嘅上。即係你話事完，跟住租出去俾人？唔係啊，我哋住咯。真係㗎？係啊。係咪好滾動？丟空佢先啊！即係點啊？我唔知啊。裝修都裝修3個月啦，係嘛？佢要
大執㗎啦，佢嗰度而家好恐怖。咁即係你個雪櫃要擺好多個月。雪櫃？係啊，你又擺喺你屋企啊嘛，雪櫃。即係裝修照擺喺嗰度啊，定係點先？裝修擺喺我屋企咯。真係好大鑊，頂住就係條路。進入隧道。掛個學牌有啲人，如果佢掛咗學牌啲人咧，就係咁搶。咩學牌啊？唔係 P 牌，學牌唔俾行隧道。佢嗰個叫學牌。出隧道後有分岔，請出隧道後靠左 P 牌咧，我喺度等咗好耐都未必入到去，因為佢個黐住一格跟一格。死都唔俾你入。我跟，我諗睇人，有啲都會讓嘅，但係通常都唔讓。睇時間啦，同埋翻工時間冇人。你有試過翻工時間揸車？ 9點幾咯。點解？揸去銅鑼灣睇沈祖明，嚟緊星期二都會。我同老豆食完早餐先同佢出街。我唔早啦，我都睇完沈祖明先至嚟。睇完沈祖明應該11點半。但係可能我老豆嗰日去咗打波。去個籃球會啊？唔係，大陸。你睇下點先。揸2次車，一次馬 Viu 卡。所以嗰日你要有足夠嘅精神。馬 Viu 卡嗰日。所以你唔好去咩絕境。可以嘅，冇所謂。好啊。第一晚都會做翻酒店㗎啦。拍唔拍啊？嗰時。第一晚、第二晚。靠左行駛，進入匝道，往北角、銅鑼灣方向。前方300米靠右行駛，往北角、柴灣